喂，上咗嚟先坐低先啦，坐住馬路俾人鬧啊！係啊，坐低拍間電視都得。得，冇所謂啫，我打工嘅啫嘛，我成日都見到你啊嘛，成日見到你。你請你坐啊佢話。我睇唔到聽唔到，咪得咯。你坐。北河街係啊，有一個我買到好熟㗎，不過佢係咪林木記啊？我唔係林木記。林木記我嗰陣時間出林木記買，因為聽有人講嘅，話雞熟，佢啲雞係。但係唔夠我好食。OK 啦，你而家食慣平時個翻翻啲雞就係啲嘢㗎啦，我今日買呢隻又好唔知啊，嗰樣因為我哋知我哋做呢個行業啲雞，佢哋賣雞一定要俾碗嘅，即係整得嚟佢哋旺嘅。我哋長期幫襯。梗係啦，都唔好話搏嘅，咁啊大家互相啫。不過嗱，老實講，幾年前我同我兩個細佬就翻鄉下，咁啊坐高鐵上去，佢因為搭車嘅，就車咗我唔知去邊度啦，嗰啲即係叫做市場菜嗰類啦嚇，咁啊食，哇嗰隻大小雞食完之後執翻嚟食翻啦，我就食。你買幾塊啦？隻雞4斤嘅大小雞，真係食啱啱先出嚟。我而家隻雞都食4斤嘅味湯，好重手啊！細路翻嚟食啊，梗係整好少少啦。平時自己就好少買新鮮雞成日㗎啦，除非出去北河街啦，我就會買。咁啊，另外嗰個開到幾多點啊？嗰邊我開4點收10點。我翻去瞓下覺咯喎。係啊，我食完晏晝，而家我收工翻上去，咁幾點到啊？翻到去？正常嗰個12點半真係收到工，你翻到上1點。你嚟坐翻你呢啲車上去。86M，即係川龍街嗰度咧。哦。啊！你養我做乜嘢啫？雞養啊！咁人上去翻到去都要3、4個鐘。開成點啊？咁你要攞車㗎嘛？你街度攞車，你要搭車去㗎嘛？哦，咁啊真係3個鐘出門口。你嘅做我翻去退休先咁你一食就兩邊都有啊？喂，得冇？好，得我咪得，OK，好，啊，接我水啊，好，拜拜。請我上。大佬啱啱先出完身，我翻去做埋嘢。聽唔到你講嘢。佢大佬上2個禮拜先至啱啱上咗山，啱啱我買咗買嘅。兩蚊好大嘅呢個。咁啊係咯，買幾歲都唔識咗啦。佢點話我哋跟佢唔識揸咯，就係話俾你聽唔識揸。呢個玩嘢嗰個，咁佢哥幾多歲啊？啱哥就7字頭㗎啦。我同期，點解我會知道佢走咧？佢阿哥係我同期，巴士站唔該。同一個人入一個人翻工。你有人去咧，一人去一個目標，一人去一度，大家都係經歷過程序。一個就佢就係咗私信，我去咗將軍澳出嚟。都係出頭嘅喎。佢係